度瞓覺，我偷悄悄咁望。大風到咧條橋咧，我哋成功完成挑戰。Little couple， 呢間屋都幾靚。拿篤屎！打到嘅，呢度就係好出名嘅康圍圍欄，呢啲全部都係婆婆款，全部都係 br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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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ra。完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下一陣報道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最孤獨的樹啦，喺呢個邊嘅。偷悄悄咁望，悄悄咁出現咗喺我哋嘅眼前。我哋讓咩？冇燈嘅，咁點睇啊？咁點睇啊？過一過，我哋去。讓。但係好靚啊，好似畫咁樣啊！你唔好兜，我哋衝入去迷霧區好大。我哋而家準備行呢個 Hoka Valley， 就會有3個鐘嘅 return trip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我哋而家嚟到我哋第一個景點，就係呢個Lookout Point。好夢幻嘅感覺，好多迷霧喺度。現在真係好大風啊！我哋攞Hoka第一條吊橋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快跟住我前進！我哋而家已經嚟到Hoka Valley嘅第一座吊橋，上面咧只係俾容納20個人。我哋唔知點樣數咧，所以但係好大風啊！哇！好急勁嘅河流，我哋而家行嘅時候，仲有少少痕下。避風係啊！戴咗2副眼鏡喎，犯規我呢度裝備。攝影師哥哥，會唔會影到相喺呢度？我攝影師眼啟動唔到啊！而家大風到咧，條橋咧喺度壓下，好誇張。哇！變咗玩懸崖咁飄去，玩bungee啊變咗。其他人都企晒喺度，好似唔係好敢過咁。我哋睇下有冇人過先，好似真係有啲危險。不過而家又停咗風嘅，都應該 OK 嘅。我哋睇一睇嗰個勇敢的女人，佢無懼啊！佢無懼。你嗰啲
呢啲係嗰啲大陸橋咩？嗰啲係咩橋？呢啲係紐西蘭橋。奈何橋。越識咗。信任呢條橋咧？嗰啲啊，嗰啲啊，因為佢唔係咩原因，佢係紐西蘭橋。如果呢啲係嗰啲大陸橋咩？但其實都好恐怖。耶！成功挑戰，雖然都唔算得上咩挑戰，但我哋成功跨越呢座吊橋。我哋距離我哋嗰個仆家啡嚟嗰個照破咗5分鐘。Go！ Finally 有攝鏡，終於去到啦！我哋好勁啊！我哋成功嚟到呢個點。大家都是棒棒的。等我食下先。麻麻地靚，不過勝在自己努力嘛，然之後睇到嘅景色。同埋今日實在太過陰天啦，唔夠清啊個天，搞到咧個雪山都唔係睇得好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都係雪山啫，雪山啫都係。經過一番寒徹骨，我哋成功完成挑戰。我哋一齊睇下大家濕身嘅情況先。呢位仁兄咧係冇戴帽啦，亦都冇戴防水外套嘅。我哋又醒啲，有絕對防雨喺身，但係都濕到冧咯。因為真係好大雨 ，keep 住好大雨，同埋好凍。而家其實已經係夜晚7點幾啊，希望我哋出返市區嘅時候仲有嘢食咯，好肚餓，飢寒交迫嘅狀態。佢哋連路燈都冇，差啲黑到揾唔到間屋，要勉強將架車泊咗啲石灘啊！我揾部機，原來你攞咗。呢 take couple， 呢間屋都幾靚，又多窗喎。首先有間2張嘅單人床，有一間房咯，另外有一間 king size 嘅雙人房，跟住有洗衣機啦，又可以洗衫，跟住有4個啲咩電磁爐，又開暖氣，廁所正喎，試正喎，幾大，沖涼位幾大 ，nice， 凍到傻咗，我哋條褲都仲濕緊。Room tour 完，上回睇到有1張 king size 嘅房啦，同埋2張單人床嘅房。咁我而家3晚就係決鬥，我相信贏咗嘅都會爭單人床嗰間房。絕對係。等先，一鋪，然之後贏。有冇講？
揀先，贏揀先，仲有得揀咩？之後都唔使揀啦，屌你！唔係㗎。哦，咁可能邊張㗎嘛？可能贏咗個揀其中一張。你都可以。瞓廳咧，係咯。第2名可以揀單人床，靠邊邊？好。大家諗法 A 嘅。屌！邊人兩鋪都出剪嘅屌！已經唔想錄咯。出嚟一包喂，3鋪剪，靠3鋪剪，必勝剪。等陣先，你揀邊間先？哎呀，又要我諗。邊個揀單人房？快啦！單人床先邊服？邊個就唔揀雙人床？都腍腍地嘅。快啦！唉，咁我冇得揀啊。有聲。係咯，好嘈啊！呢度冇監面，好差。咁我唯有揀呢間啦。仲有3個窗，係咯，哎呀，好危險啊！為咗你哋可以休息得好啲，好危險啊！呢度。我願意犧牲我自己。喂，到你啦，七頭。咩啊？你揀房啦，你揀床，你揀床，你唔交我揀㗎。有得揀咩？個房？你揀床啊，快啦！邊個有分別啊？床屌鳩肉。唔係㗎，我揀窗邊㗎。你揀窗。點解咁矮嘅張床喎？不過佢揀窗邊喎，咁你仲唔揀佢窗邊？係咯，咁撚矮嘅。哦，咁我要估遠香床。你又好啦，有得揀窗邊，你都得償所願啦。耶！我係 number 2，我係 number 2 hero。咦，我條褲濕晒。喂，邊個要洗手？